好啦，緊接落嚟呢，我哋會探討 Generative Engine Optimization (GEO) 嘅興起嘅。嗱，呢個趨勢咧為營銷咧帶嚟咗新挑戰同埋機遇。今個座談會咧，我哋會講下市場可以點樣作出準備。Coming right up, we are diving into the transition from SEO to GEO. So first of all, let me introduce our moderator for this section, Mr. Arthur Chan, Founder and Chief Executive Officer at Snowball Limited. Welcome, Arthur. And our panelists, Mr. Ivan Learn, General Manager and Co-founder of Aloha Group Limited. Ms. Jasmine Zhang, Group Chief Operating Officer at CMRS Group. Welcome, Jasmine. And Mr. James Huang, Chief Executive Officer at Mercury Technology Solution Company. 嗱，今場我哋嘅座談嘅主持人 Arthur 啦，都簡單講下佢嘅背景啊。佢其實同時擔任啦我哋 IAB Hong Kong 副主席啦，喺亞洲創新同埋數位商務嘅領域裏邊咧經驗豐富㗎。佢專注喺營運啦同埋資本輔助呢個初創啦，連結政府、院校、投資者、創業者同埋全球人才嘅，亦都曾經主導多款數據同埋 AI 產品落地，並且咧策劃區內最大型嘅 AI 行銷盛會嘅。麻煩你啦 ，Arthur。係，即係呢個 conference 大家好，首先好多謝大家抽時間啦，飯後都有咁高出席率係唔容易嘅一件事嚇，多謝大家。咁我係 Alpha 啦，咁本身其實做籌委就唔係好想上台做 moderator， 不過今日見到呢個 GEO 呢個 topic 就都一定要落場嗱，因為小弟都曾經做 search 做咗十年8年時間嘅嚇，咁首先多謝亦都幾位嘉賓嘅時間啦，James 啦、Ivan 啦，同埋Jasmine 嚇，咁多謝幾位嘅時間。咁今朝咧聽到Google 嘅分享，咁又講，當然 Google 就一定會講 SEO 係個 trend 啦嚇，咁呢個一定嘅。咁但係其實before that 之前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睇一啲網上嘅講 tech 啊、digital 嘅好多 article 嘅分享，有啲人會講有個 topic 就我覺得比較嘩眾取寵啲啦，咁但係都會引起一啲我嘅思考。咁佢哋會講話SEO 已死啦，即係 ChatGPT 出咗嚟之後咧，大家都淨係問 ChatGPT 就唔再用 search 噶啦咁樣。咁係咪咧？咁我自己就當然 AI tools 都會用啦，但係我其實都好中意，仍然好中意用Google 去 search 嘅，因為對我嚟講好直接、好快揾到啲我要用嘅資訊。咁直至到早2個月之前咧，我睇到一份white paper， 咁就係Ivan 嘅公司啦 ，Aloha release 出嚟嘅。咁應該以我所知係亞洲應該第一份嘅 white paper， 就講 GEO SEO 個 trend。咁我睇完之後就覺得都好有營養，咁所以就覺得 Ivan 不如就嚟分享下啦咁樣。咁所以首先第一個問題係問下 Ivan 啊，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哋份 white paper 裏面或者呢啲你哋對 GEO SEO 嘅睇法咧？絕對可以啦。其實公司做呢個 white paper 咧，因為初真係好驚，即係聽到好多有 GEO、有 AIO、有 AEO， 總之咩 alphabet 都聽到出嚟。咁睇好多 webinar 啦，睇好多 article 啦。咁發現第一樣嘢咧，我有幾個 point 我想喺度都俾大家有個 foundation 嘅。SEO 同 GEO， 頭先 Ivan 問 SEO 咪死？我做咗10年 SEO， 都講咗死10年啦。咁 SEO 係唔會死嘅，因為 SEO 同 GEO 個個 foundation 咧，或者個路線圖嘅優化咧，係一樣嘢嚟嘅，係3個比例。AI 又好 ，Google 又好，都要了解你個網站。所以你網站嘅結構啊，係咪真係俾人睇到？係咪俾機械人睇到 AI 睇到一模一樣？所以你一定要有個好嘅 technical health 啦。第二樣嘢啦，我哋俾資訊用家噶嘛，冇用嘅資訊係對大家冇用嘅，一定有 value。即係你做邊行都好，你提供嘅資訊一定要係有 value， 你先會俾人揾到噶嘛，你先會覺得值得有用噶嘛。咁亦都啦 ，SEO 呢幾年成日講咩係有 value 嘅 content 咧？我哋成日有個 concept 叫 EEAT 啦，各位都聽過，即係話咩咧？你有冇 expertise？ 你有冇用你嘅經驗去講？即係呢個 experience， 有冇 authority？
同埋可唔可信性，即係 trustworthiness。所以呢啲基本嘅功，無論係 SEO 又好，去到 GEO 又好，個 foundation 係一模一樣。純粹 GEO 咧係去到第二個境界嘅，即係點解有第二個境界咧？因為個 experience 唔同咗咯。OK， 咁唔同咗啦。咁頭先我講咗幾個嘢嘅，我都呢度想俾大家 clarify 翻先。咩係叫 AIO？ 咩叫 GEO？ 因為咧我嗰時都好亂，係啦。AIO 即係 AI Overview， 就喺 Google 嘅層面咧會發生嘅。OK， 即係嗰個係個 playing field 唔同嘅啫。Google 你打可能3、5、6、7、8個字，有機會咧喺上邊就會俾一個完整嘅答案你。OK，AI 整理咗無數嘅資訊，幫你喺個 interface 提供。嗱，GEO 頭先講 Generative Engine Optimization 啦，同一個理念，但係個 playing field 咧就喺啲其他 engine 度啦，Perplexity 啊、ChatGPT 啊、Gemini 啊、Claude 啊，以此類推。OK， 你揾嘅字眼可能長啲。打可能15、20、30個字都有 ，OK， 但係啦，都係 AI 喺唔同嘅網站嚟撈適當嘅資料，整理俾一個全面嘅答案俾大家 ，OK。咁去到呢度啦，咁點解大家要 care 咧？咁首先去睇啦，因為第一，我哋好奇心越嚟越高 ，search 嘅嘢會越嚟越多。頭先 Google 都講啦 ，discovery 係我哋會做嘅嘢，係啦。所以咧，呢個係大家一定會 search 多啲嘢啦。第二啦，嗱 Google 頭先我哋都知道係一個 dominant player 啦，但係咧。其實而家成個市場，成個 overall global market 咧89%，但係一定好高啦。但係呢個係10年以來第一次 Google 係低過90%。OK， 咁所以咧點解有其他 market player 咯？咁第三啦，雖然 Google 係 market 嘅 lead，佢都轉緊，佢都變動緊，所以點解有 AI Overview 咯？咁 AI Overview 而家係講緊1/5嘅 research 嘅嘢咧，都有機會出 AI Overview 噶啦。OK， 亦都啦，我當你唔用 Google 啦。你用 Gemini， 你用 Perplexity， 係咪？咁 ChatGPT 就係市場而家嘅頭啦，喺 AI 上邊。咁佢講緊都有大約每一日咧都有大約3800萬個 search。嗱，雖然比 Google 咧3億一日 ，OK， 但係啦，用嘅人咧全部18至24咧係佔一半嘅。咁所以我哋會知道一年比一年咧，一定喺呢啲 generative engine 咧嘅用途咧會越嚟越多。所以你會見到 search 得多啦，亦都會用 Google 啦。Google 變緊啦，同埋有其他 engine 係啦。好，下一版。咁亦都啦，嗱，有咩最大嘅分別咧？大家平時用傳統嘅 search 咧，你打1、2、3、4個字，咁一定會發生就係有10條 link， 你撳條 link 攞資料，跟住你係過幾日又 search 過，一路咁做啦。咁但係而家因為有 GEO 咧，其實已經變咗一個對話，一個 conversation。OK， 你可能打嘅係講緊6、7、8、9、10、20個字都會有 ，OK， 個層次會高啲，你會同個 AI 去溝通，個答案亦都會有多啲嘅 depth 喺入邊啦。咁所以可能你成個 journey from awareness 去到你做 purchase， 可能之前係30日，可能而家係最快，可能真係過一日就做完。咁我慢啲啦，可能1個星期係啦。咁呢個就係個轉變係咩咧？大家都揾緊資料，但係大家個 experience 咧，就會慢慢變動，咁唔代表話唔會用傳統嘅 engine 嘅，咁但係兩邊都會有發生咯。咁兩邊發生嘅時候咧，你點樣 experience 嘅個 platform 咧就會唔同啦。咁呢度就變咗我哋點樣去計 KPI 都會唔同啦。咁我諗呢啲係我哋見到，即係而家喺市場上個變動，唔係話大家唔會用 search engine 啦。唔係話大家只係會用個渠道，但係咧喺唔同大家去 search 揾資料嘅時候，其實最重要係睇個經驗點樣令到我哋會好啲咧？點樣盡快可以攞到我哋需要嘅資訊咧？咁喺呢方面就係而家 GEO 嗰個 transformation 係令到我哋更加容易去攞到呢啲資料咯。好，咁我幫 Ivan 翻譯一下啦，因為未必會在座每位都係 SCM 或者 SEO 嘅專家。咁其實LLM 係因為 ChatGPT 或者所有人工智能佢都用背後有個 LLM 啦，咁佢其實個邏輯就係譬如話我問佢邊個係 Aloha 嘅總經理，咁一句咁樣嘅問題。咁如果舊式嘅 SEO 就直接就揾一啲 ranking 睇下邊個最 match 到啦。咁如果喺 ChatGPT 或者係其他嘅 AI tools 裏面，佢就會分拆揾Aloha 係一間咩公司揾 GM 係。What stand for GM 揾，跟住再揾到一個最啱嘅，咁就嗰個，但係佢背後嗰個來源咧，其實好大部分都仍然係 SEO result 嘅，
嚇。咁所以只不過呢個金字塔就係將嗰個 structure 解讀嗰個問題個邏輯咧係有少少唔同嚇。咁我哋理解完其實即係結論就係 SEO 或者喺即使係人工智能崛起嘅大前提底下，其實 GEO 或者 SEO 仍然係好重要嘅。咁大家我諗都好清楚 get 到啦。咁啊問下咁接下來點做咧？既然重要咁點做咧？咁啊問下阿 Jasmine 啦。咁以我所知 Jasmine 咧最近佢哋公司就有新嘅工具啦。咁或者我哋Jasmine 想自己介紹下先，定我幫你撳掣？唔緊要，我自己介紹下先啦。咁我諗就住頭先講緊嘅 topic 啦，我諗 for marketers 又好，我諗我哋需要知嘅係 next step。OK，before start， 究竟我哋點樣去面對呢個 challenge 嘅時候，好多時我哋都要諗 how to start。咁所以成日點解我哋都喺過去嗰一年時間，我哋喺周圍去諗一啲唔同嘅 solutions， 點樣可以幫到啲 marketers 係 number one， 你點樣去 start 成件事 ，which 你一定要有個 insight， 有個 measurement。咁第二係我哋點樣去運用呢套 tools， 或者我哋點樣可以 create 一啲唔同類型嘅 exercise， 去真係 correlate 翻自己嘅 brand。which is 係原來個 consumers 喺唔同 LLM 嘅平台、唔同 AI 嘅世界去揾緊我係一個咩嘅 context。咁所以我哋過去嘅一年時間，我哋都盡量去 source 唔同嘅 solutions，and 我哋都發現有一啲 solution 係街有嘅，而 which 我哋 bring into 香港；有一啲咧係街冇嘅，而 which 我哋係需要自己 create 嘅。咁所以我今日我都可以講多少少，譬如 on start with 個 measurement 先啦。我哋成日講 GEO 點樣 impact 個 brand， 咁我哋都發現原來佢哋喺好多種層面上面都 impact 緊，包括你自己嘅 brand 嘅 visibilities 啦。究竟你喺個 brand 你 create 緊嘅 content 當中同個 consumer 之間個關係啦，係唔係你 answer 緊或者你嘅 content create 嘅係 answer 緊個 consumers 去真正 concern 嘅一啲 issues 啦。同埋佢哋 cite 緊嘅 information 究竟係咪 legit 啦？係咪一啲 correct 嘅 information 啦？同埋佢係 from 邊一啲 source 去 cite 緊一啲 informations 嘅。咁所以我哋今日有少隻 example， 可能麻煩俾係啦。呢個係我哋特登 from 可以 play 個 video 嘛？OK，thank you。其實因為我哋特登喺外國帶 SEMrush 翻嚟，可能大家都會好熟悉 SEMrush 啦。咁但係 from 你哋熟悉嘅係一個 SEO concept。我哋帶佢翻嚟，其中一個係幫手做一個香港 base 或者一啲好 Chinese driven 嘅一個 GEO concept，which 佢哋係要重新再 reset 過嗰套 system， 點樣去 crawl 翻一啲 local relevant 同比較 native 嘅一啲 analysis 翻嚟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喺後邊，你會見到啦。其實我哋呢個用咗一個保險嘅 exercise 啦。其實我哋會睇到究竟如果我哋按就住某一啲 prompts， 嗰啲 prompts 係可能 let's say 我哋模擬翻去睇翻，喂，究竟如果我要揀一個人壽保險，揀一個 VHIS 嘅時候，其實有啲乜嘢類型嘅品牌係會出現呢？ And then 係 from time to time， 點解有一啲 brand 會出現？點解有啲 brand 出現唔到？或者喺個 product 層面上邊，佢哋有啲咩 missing？Which 其實我哋可以喺度 tools 度一目了然地望到喺個 tracking 嘅世界，原來佢哋係可會見到個 gap 嘅。又或者喺 citation 上邊，佢哋都要睇到 from 裏邊嘅 information， 邊一啲嘅 brand 會出現嘅先後次序，同埋 under 唔同類型嘅 context。點解有啲會有 mention 到？譬如一啲可能係關於理賠啊，有啲係關於嗰個 product itself 嘅一啲係咪傳承啊？點解某一啲品牌個個都好似講緊類似嘅 topic 同 subject 喎？點解有一啲咁講，有一啲係 mention 唔到出嚟咧？咁所以喺呢個 analysis 裏邊，我哋就可以 find out 到 by 唔同類型嘅 LLM model， 我哋可以做到個分析，然之後 keep track 翻究竟喺個 content structure 上面啦，又或者頭先 Ivan 所 mention 會唔會係自己 on site 層面上面需要做一啲調教，而令到喺個 LLM 層面都可以 refer 到呢類型嘅 information 提供俾個 consumer 啦。咁另外有一個部分，大家都會成日都會問嘅，可唔可以去下一個？好，就係講緊如果有時我哋會咁你個 prompt 點 set 啦？係咪你用人腦去諗？因為個 prompt 其實某程度上就係 reflect 緊個 consumer 喺現實嘅世界當中，你點樣去問問題？咁究竟我想講 as 一個 brand 想 communicate 嘅 features， 同喺一個 consumer 真正想了解嘅 features 有冇嘅？
咁所以我哋好多時我哋都會 refer 翻喺個 social 嘅世界，譬如我哋成日講，而家人咧係有好多個 thesis 嘅，即係佢喺一邊咧就喺 social 嘅世界度揾一啲 experience sharing， 揾一啲人去俾翻個 comment。which 點解佢要問咧？其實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有個動機想 make 一啲 consumptions。On the other hand 咧，佢就會喺 AI 嘅世界，佢直接攞答案。咁所以其實但係兩方面我哋都要諗係同一個 consumer 嚟嘅。咁所以我哋要 bridge 翻個 gap 就係、原來我哋需要喺 social 嘅世界了解到呢啲人討論或者未來去 plan 一個 consumption 嘅時候，其實佢係有動機。咁我哋就 identify 翻個動機，將佢 create 落唔同嘅 prompt 裏邊，然之後可以做到一個 measurement 咯。咁本身呢一個係我哋自己 develop on 一啲 intelligence 去點樣去 study 唔同類型嘅 social buzz 啦，我點樣分析啦，by 唔同嘅 features 啦，我哋希望 from there 我哋可以攞到啲 insight， 點樣可以幫到啲客戶更加容易去了解到 consumer 究竟有啲咩嘅需要咯，就係咁。好，咁我又補充幾句啦。咁我諗Jasmine 分享咗兩個 tools 啦。第一個我覺得就偏向 listen， 即係好似 social listening 咁。你做 social media campaign 之前，首先要了解下你自己同埋你嘅對手或者成個市場究竟係發生緊咩事啦，有啲咩要注意，咁先至去做嘅。咁啊，第一個頭先嘅示範嘅tools 有啲似係一個 listening tools 啦，去了解翻成個 market 係點先。咁另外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真係到你 implementation 要拆解啦，尤其是我唔知大家有幾頻密地去玩 AI 傾偈啊。我自己就好中意同 AI 傾偈。咁有時亦都傾得幾多，幾沉迷。咁有時有個問題就係啦，當你傾一個問題嘅時候咧，佢有部分時間會唔穩定嚇。有時你可能覺得同佢傾到熟咗，應該我照計講一句，你又知我講乜嘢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咁我諗如果當我哋去到一啲我哋叫做，尤其是如果係客戶或者品牌方，我哋去到一啲叫做 vertical industry 嘅時候，即係如果你係 particular 保險或者 particular retail bank 或者係某一啲產品嘅話，其實有時花喺同 AI 互動 verify 嗰啲 prompt 去 adjustment 嗰啲時間咧，其實都幾多啊。咁我諗呢個 tool 我睇到就係佢可以首先做嘢之前，又係將嗰個範圍收窄翻少少啊，跌翻一個比較 vertical 嘅情景咧，咁會比較 effective 幫到大家啊。我幫你補充咗幾句啊。咁好啦，又介紹完個背景啦，到點樣做啦，有啲咩 tools 啦。咁啊，睇有冇案例先。咁啊 James 咁啊，今日我知道佢帶咗好多案例，亦都係香港以外嘅都有嘅嚇。咁啊，好期待去分享。頭先阿 Ivan 講啦，就 SEO 同埋 GEO 其實係兩樣嘢。咁喺我哋個例子咧，就用一個簡白啲嘅解説。SEO 其實係好似一間銀行嘅分店咁樣。咁 SEM 即係落廣告咧，就可能有人喺門口派傳單。咁最後咧。咁GEO 係乜嘢咧？就係可能你會有個顧問，你問佢喂邊一間好啊？咁佢可能就會幫你睇晒咁多間銀行邊間好，佢就話俾你聽。咁當然你都要取決，就係話唔同嘅顧問可能有唔同答案。可能你用 ChatGPT， 可能用 Gemini， 可能用AI Mode Google 嘅，又或者你會問Perplexity、DeepSeek， 可能全部答案都唔同嘅。咁作為我哋要幫啲客擺上去嘅時候，就好似係我哋要幫佢做唔同嘅內容，放定本書喺一個位，就令到唔同顧問自己行去攞。而嗰個答案呢，係全部係要同步嘅。我哋嘅做法就係話，先做好咗你自己個網站先。個原因除咗係因為大部分顧問都係抄 Google 嘅內容之外呢，就係因為你本身如果你內容唔同步嘅話咧，其實喺睇 AI 嘅 algo 或者係話 Google algo，佢會覺得你係講緊大話嘅。即係例如你同個客 commit， 你哋係24小時服務，但係唔知點解你喺 Google Map 你係寫朝頭早9點到下晝6點嘅啫。咁有 confuse 嘅資訊咧，其實你最後出嚟嘅結果咧，就係 AI 唔會擺你上去做答案。咁我都有幾個客咧，就係話喂，點解佢次次佢鬧咗我啦？點解唔係recommend 係我嘅咧？咁其實我哋話有個簡單啲嘅方法俾大家試就係，你直接問翻 AI 咪得咯？點解你有5間公司，你做咩唔問下佢點解唔介紹第6間公司？咁我哋自己公司就用咗呢個方法咧，就逼到自己上第一就係，我不停咁問點解你要介紹Aloha唔介紹我啊？點解你要介紹其他公司唔介紹我？問下你會知道個答案嘅。所以其實做 GEO 咧，就反而係一個自省嘅流程嚟嘅。
睇下公司同對方同其他公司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咯。咁你做下，你就會係同步晒內容之後就好做啲嘅。咁樣，咁另外我哋自己做 tools 咧，就係因為公司人少啦，咁我哋就全部例如content gap 嘅 research 啊，或者係話頭先講嘅將內容同步去唔同平台咧，就全部用 AI 做嘅。咁好處就係因為 AI 做，所以應該就唔會錯。但係如果前面你做 content 用人去 work 嗰陣時錯咗咧，就全部都錯晒㗎啦。咁所以人係仲有份工做嘅，係。咁啊，好清晰。亦都好具體地講咗有一啲 reverse engineering 嘅 tips 啦，係啦。咁頭先講到 James 講到有啲會 AI 或者用 AI 嘅時候都會出到啲錯嘅內容啦。咁其實呢個亦都係我自己成日會去思考嘅，因為我唔知大家有冇經驗，就係有時你問 AI 嘢，佢俾個 AI overview 你咧。雖然今日 Google 喺度啊，但係我講都幾多時候啲資訊都有落差嘅。我唔會話錯啦嚇，但係唔係完全正確啦嚇。咁我就會諗啦，即係我哋尤其是今朝我哋有一個 finance panel 都有講到，其實講到風險咯，即係話因為在座可能好多時都係品牌方或者係幫品牌方做嘢嘅公司，咁我就會諗啊，咁萬一如果當有 users 佢睇咗啲 AI 出嚟嘅 result 係唔完全正確嘅，佢撳咗有啲誤導咗佢，咁其實係咪 potentially 會有一啲法律嘅後果咧？係嘛？咁外國就比較中意啦，係咪用一個法律嘅手段嚟去互相告嚟告去嚇，就變成一個即係變成一個 business model 嘅嚇。咁香港就相對少啲，但係我亦都睇得到就係呢個都可除咗話機會之外，其實都可以係一個風險嚟嘅。咁三位又點睇呢一個angle 咧？我諗我用翻自己嘅 content 出即係個 foundation 先啦。你一定要睇好你自己嘅 house， 你自己公司唔同嘅層次嘅人點樣講緊你間公司。即係我俾一個 example 啊。我當你10年前你間公司做緊一個 tagline， 呢個係你嘅 brand story。咁你冇鏟過，你冇變過，呢樣嘢仲喺你網站揾到嘅。咁你咪 confuse 緊個 AI 咯。AI 鬧都係市面上有啲咩鬧噶啦，仲要你自己咁講喎，咁你咪會變咗。即係或者係有第二個客啦，可能佢個 brand 有第二間公司咧，個名係同佢個 brand 好類似嘅。咁呢樣嘢亦都係會 confuse 咗 AI， 有機會即係唔好話佢係錯，但係佢係喺市面上鬧緊呢啲資料出嚟啊嘛。咁所以好多頭先 Jasmine 都講好多有個 measurement， 你要知道你自己無論係你 content team、你 PR team、你 marketing team、compliance 咩都好，其實你講緊關於你間公司係咪好 consistent 咧？亦都你要開始更加重要去了解你之前講嘅嘢，你要 housekeep 啦。即係唔係話喂就咁擺喺度，我就出新嘢就算啦。你要理翻你之前嘅 history 嘅嘢，因為呢啲全部都係 AI 一路會鬧嘅資料。咁所以第一樣嘢就你要 keep 翻你 in-house 嘅資料咧整整齊齊，同埋要更改要 update 咯。咁你呢句即係更加呼應咗凡喺互聯網上走過必留下痕跡啦。咁啊，聽下 Jasmine 嘅意見啊。我會睇呢件事分咗幾個唔同部分啦。第一，我諗點解會有啲錯誤嘅 information？ 我諗因為頭先Ivan 咁講啦，可能 housekeeping 做得唔好啦，或者唔夠 update 啦。咁第二部分對我嚟講係冇乜得去 control，譬如有啲 hallucinations 啦，咁 which 係 more on technology side 嘅問題啦。咁但係反而第三部分，我哋點解我哋咁緊張按一個 measurement，which 亦都一個自省嚟嘅，對我嚟講係點解？There must be some reasons 點解一啲錯誤嘅 informations 會 being cited。OK， 咁嗰個係一個好好嘅參考價值嚟嘅，某程度上係。咁反而作為一個 brand 一個 marketers， 我哋就要去諗翻，咦係咪我哋有一啲 content itself 做得唔夠足？除咗自身個 housekeeping 做得唔好之外，會唔會喺一啲 domain authority 比較高嘅 sources 上面，我哋做得唔足夠咧？
係唔係有一啲地方我哋需要 improve 咧？又或者喺某一個 area，點解我哋會有一啲 evaluation on 一啲叫做 gap 嘅物體？會唔會喺個 gap 裏邊，我哋從來冇 answer 過原來嗰個先係真正 consumer 嘅 needs， 而唔係淨係講緊我自己嘅 story 咯。咁所以有時我哋點解成日都好着重，就算 GEO 好 Insight 都好，着重個一個 standardize 嘅一個 measurement tool 之餘，我哋都要着重問翻第一樣嘢嘅初心，就係我哋係唔係 answer 緊 consumer 真正會 concern 嘅一個 topic， 而我哋有冇做到一啲內容去 answer 呢一件事情咯？咁我覺得要做翻好呢啲內容，我哋先可以去減低我哋有一啲錯誤嘅 citation 出現咯。多謝 James。咁啱啦嚇，1個月前我哋喺日本有個 project， 咁係一間大學嚟嘅，咁佢哋開始要研究咧點招生，咁我就話：咦，而家啲後生仔招生可能真係問 AI，不如我哋一齊試下喺個 mon 度睇下問 AI 會有咩後果。佢哋完全係睇出嚟喺 AI 問嘅答案唔係佢哋想要嘅答案，咁佢哋就開始驚，呢點解會佢哋咁答嘅咧？但係好神奇地，所有嘅 citation 咧都係佢自己 website 啲嘢嚟。不過用日文，佢就唔知日文原來 translate 出嚟變咗咁嘅意思。咁我就話不如再試下問下，我作為一個畢業即係準備讀書嘅，我可能會問：喂，究竟邊一間大學對我前景最好啊？即係佢哋直頭同我講，佢哋冇準備過呢啲 content，即係話本身個品牌或者係個學校冇諗過，其實大家讀書其實係有啲功利性咁樣揀嘅，或者係邏輯去揀嘅，就唔係去純粹去報學校。咁我哋就話不如我哋直頭起翻好個。標咗個 content gap 個 analysis 之後，我哋就寫內容啦咁樣。咁最後又係經過好長嘅開會啦、內部討論啦，再加埋日本啦。咁佢哋終於 approve 咗，應該琴日啦就開始做翻佢哋嘅 content gap。但係好有趣 exercise 就係有啲嘢其實可能係個品牌冇諗過，係 user 諗到，亦都冇內容去招呼佢。咁係得意嘅成件事係。咁我諗除咗頭先我講過大學之外，其實大部分客包括我哋自己啦。都冇諗過一啲嘢，但係唔知點解佢哋 AI 會咁樣睇翻出嚟嘅。另外就係頭先響應翻阿 Ivan 講話，關於可能有其他 site 去 venture 嚟啦。咁我發現咧，我自己 website 啦，我哋同行啦，好鬼興用嗰啲叫 PSEO 咧，霸晒我哋啲名喺前面嘅。之後咧就將我哋啲內容全部係改寫另外一樣嘢嚟嘅。咁我哋嘅做法就係派啲 digital PR 就同佢傾偈 ，email 俾佢，喂，你好似啲內容唔啱喎。咁一樣啦，因為人少嘛，我哋公司，咁我哋就 digital PR 就用 AI 做。我哋呢一紮人要通知佢哋，等佢哋 feedback。咁有 feedback，我哋就用 AI 繼續覆到佢改為止。呢個我諗都係嚟緊趨勢嚟嘅，因為你控制唔到人哋點寫，同埋亦都好難用一啲 media 去冚過佢啲資訊。而如果佢用 PSEO 方法嘅話，其實係更加矛啲，或者倒轉講就係佢可以 embed 咗個佢哋覺得嘅世界，俾咗個AI。所以頭先你咪提過話有啲 AI 啲答案好奇怪嘅，就係人哋 PSEO 做得兇狠咯，我覺得係。好，咁我諗我簡單少少總結啦嚇。Before 我哋如果台下有問題可以 feel free。我諗去到尾就話其實以前做 SEO 多即係各門各派啦嚇。咁有啲係build backlink， 有啲係要最緊要，我聽過有人講話最緊要買個靚 domain， 乜都假嚇，都係其中一個啦嚇。最緊要買個靚 domain， 咁樣就你最緊要咧係leverage media 嚇，一啲高流量嘅 media， 有啲你嘅 interview 咧咁就會 search 到你㗎等等咁樣。咁有好多，但係我覺得大家個焦點啊，即係過去嘅討論都比較着重喺個 traffic 上面，即係點樣去唔使使咁多錢落個 Google 度，可以攞到啲 earn 一啲 free traffic， 即係個焦點比較喺呢一度。咁但係我諗去到而家呢個即係呢個 transformation 啦嚇，亦都唔係 future tense， 而家已經係有 certain proportion 已經去咗 GEO 或者 AI SEO 嗰度。咁我諗頭先三位嘉賓好清晰咁講咗就係個 rationale 係咩啦？即係其實都呢件事喺底層嗰個邏輯都仲係好緊要。第二就話你做之前點樣用一個比較科學啲嘅工具方法 methodology 去study 下先啦，即係唔係變魔術嚇，唔係有一個神奇招式就會即刻 overnight 搞掂。咁第三就話點樣阿 James 講嘅就比較一個 reverse engineering 啦，即係你點樣去解讀而家用以前就係解讀 search engine user 嘅邏輯，而家係解讀用 AI search 嘢嘅人嘅邏輯，咁係有啲唔同嘅。
咁啊做翻少少 reverse engineering 咧，去睇翻，然之後再寫翻啲啱嘅 content 俾佢。咁其實 at the end of day 咧，都係去翻 content 嚇，即係你寫嘅嘢。頭先 Jasmine 講，你俾出去嘅內容係咪人哋想睇嘅先嚇？咁只不過而家嗰個成件事好似就相對複雜咗啲，咁新啲，咁就希望呢啲資訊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我哋仲有好難得，我哋有時間剩啊。咁有冇我係唔會嘥嘅。咁有冇問題想問？在座問阿 Janet 啦 ，Google 代表有冇問題想問啊？多謝大家嘅分享。我自己大聲啲，大聲啲。我覺得我今日我都長知識。如果大家最後要留一句即係 advice 俾在場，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公司啊，有 agency 有 marketers，個 advice 會係啲乜嘢？一句啦。Good SEO is good as GEO。SEO 如果唔好，GEO 都好難做得好。咁啊，我亦都有一個客係連 website 都冇，就叫我變魔術嘅。咁臨尾係都唔係話變唔到嘅，咁咪要好短時間幫佢搞掂 GEO 先咯，SEO 先咯，之後先搞埋 GEO 咯。Jasmine 咧？我覺得都係時候大家要 start with 個 measurement 啦，同埋都要諗翻個 consumer 嘅初心，即係真係好認認真真了解翻 from consumer insight 佢哋嘅 concern 係點啊，我哋點樣 bridge 翻個 gap， 咁呢個我都覺得係緊要嘅。我覺得無論咩都好，係用個 user point of view 去諗呢件事咯。你要攞資料，我成日諗啊。你問 how to ride a bike， 你需唔需要10萬幾個網站話俾你聽點樣踩單車？唔需要噶嘛。所以大家成日諗冇咗好多流量，咁但係呢啲流量係咪真係幫到你先？定係貨個用家其實係喺前邊答到佢應該點樣踩單車已經好有幫助咧。咁我諗呢個係我哋 as marketer， 因為大家好 ingrain 咗，我 organic search 就係攞 organic traffic。OK， 唔係話冇，但係呢樣嘢一路去變嘅時候，我哋點樣睇個 KPI 都會變咯。咁呢樣嘢最重要就係用個 user， 你平時 search 嗰時候，你想有咩體驗？一句唔係一段。係啦，用個體驗行先。好，咁我都俾一句啦。我覺得即係頭先其實你睇翻啲 data，Ivan 講咗，其實而家 Gen Z 用AI tools 去 search 嘅係都係佢哋幾日常嘅行為嚟嘅。咁我覺得其實好簡單，就係當品牌方或者即係各位行家想做 GEO 之前，不如揾多啲 Gen Z。如果你公司仲有 Gen Z 嘅問嗱，因為有另一個 topic 就話大家已經開始因為 AI 崛起，所以唔請 Gen Z。咁啊，如果你公司有 Gen Z 咧，不如問下 Gen Z，其實佢會點樣用 AI 揾嘢？我諗都會俾到好多 insight 嚟嘅。係啊，咁所以呢個亦都帶出個 point 就係，其實如果你有空間咧，就繼續請多啲新一代，等佢哋入行啦。咁你可以俾翻多啲新嘅營養你自己咯。阿導可唔可以問嘢㗎？哦，請講。咁可唔可以用 AI 嚟扮 Gen Z 啊？得㗎，都得㗎，我已經係咁做啦。都得㗎。我已經係用咗自己做咗個 tools，扮係 user 去 Google 攞去 auto suggest 啲字 ，derive 所有嘅問題出嚟，之後再為，所以我。係啊，唔使揾 Gen Z 嘅，揾翻個 AI tool 得㗎。AI 其中一個好玩嘅地方就係你可以同佢玩角色扮演㗎嘛。係啊，係啦，咁所以當然你要俾啲指示要清晰啲啦，咁樣。因為你哋嘅即係 discussion 可以俾掌聲啊，真係好 inspiring。